哎呀，你咁急去邊啊？哎呀，我想去 Toys B B 個玩具市集嗰度 bid 嘢啊！今日先禮拜四，佢禮拜六先開始喎。吓，咁點算啊我？咁你今日你就可以去呢個秘密基地度睇呢個舊時嘅遊戲機咯。又幾好喎！行完 Toys B B 玩具市集，落返信義工業大廈對面就係南豐紗廠，上一層樓梯就係秘密基地 Play 啊 Game 嘅入口啦。留意返佢哋開放時間就係11點至到6點，平日係星期一休息嘅。活動去到5月24號，有咩睇？跟我嚟啊！而家入到去右手邊已經有好多回憶等緊大家啦。但係留意返啦，所有遊戲機都係要付費先可以玩㗎，詳情就問返工作人員啦。有超任嘅美少女戰士動作 game 啊，另外就有世嘉嘅沙羅曼蛇、世嘉嘅迪士尼大冒險，仲有就係 PC Engine 嘅 PC 猿人啊，有浪漫賽車 game Outrun、青蛙過河，食鬼遊戲又點少得咧？仲有 Marvel Super Hero， 另一邊有紅白機魔界村。哇！任天堂歷代嘅遊戲機都喺你眼前，一一睇到。唔少得嘅就梗係遊戲海報啦，《吞食天地2》。另外就有一系列嘅懷舊 LD。喺場內仲會展示不同年代、不同機種嘅遊戲卡同埋遊戲碟，真係唔使去日本都可以有個回憶殺啊！仲有超巨大嘅電車高高手掣都會喺場內展出。另外就係 Sega Mega 6內購啦，行展覽梗會有紀念品啦。另外問咗工作人員啦，付費遊戲不定期都會更新其他款式，咁所以有時間就記得過去減下壓、玩下機、開心下、揾下回憶啦。